喂，大家好啦！我哋有李以涵喺度，今日做我哋嘅嘉賓，我哋試食呢個叫做 Joy Season 嘅餅乾，好唔好味啊？好味啊！你係邊個？你自我介紹自己先啦。你係邊個啊？阿蕊咪咪。好，蕊咪咪。OK， 你食一食睇好唔好味先。冇味。OK， 我哋去翻我哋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主人，你係 Kirby 係咪啊？你介紹下自己啊。大家好，呢個係我係今日幫手嚟拍片嘅人，佢中文名就係叫余柏軒，英文就係叫 Kirby。好 Hello，你試下。姐姐好，第一 Hello 啊，呢個名叫做肥仔 ，Hello 肥仔。大家好，嗱，大家記得3年俾個 like， 俾個 subscribe 我好唔好？你又上電視㗎啦啫。我哋接受當咩㗎？好啦，嗱，多謝大家 subscribe 啊！我哋會喺2026年1月，我哋舉辦一個線下嘅 fans 聚會，我哋會邀請大家去 Momo 嚟，好唔好？哇！余柏軒請 ，OK。好啦，拜拜。Happy New Year 啊！跟住我影相啊呢個紅色嗰掣啊要。Baby。上電視。